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四海足家灣區有料王頻道。今期呢又係我 Locky 同大家探索探盤博愛路上我哋中山呢邊嘅一個豪宅樓盤。好鳩市開發商呢唔肯降價，賣緊嘅依家14000到2萬嘅咩平方嘅，係啊，而且係無批交付。咁我哋睇一睇佢究竟值唔值得買呢個價。咁今期呢，咁我哋嚟到呢，今次我哋嚟到呢呢個樓盤嘅一個西門一個位置，咁我哋依家就攞出呢個手機，係咪探探佢周邊嘅交通？翻到深圳有幾遠？翻到珠海口岸有幾遠？咁跟住呢，去到嗰個商場要幾長時間？咁去到醫院要幾長時間？去到公園要幾長時間？咁我哋睇一睇，依家係唔塞車嘅。咁翻到深圳灣嘅話呢，就係55分鐘，翻到深圳灣55分鐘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去到呢個港珠澳大橋呢，嗱49分鐘反而仲快，即係去到珠海仲快啲。咁跟住呢，我哋買餸啊、行街肯定要㗎啦。我哋睇翻去到嗰個 Coco City 富裕城嗰邊呢係我哋東區嗰邊嘅，同埋火炬呢邊。富裕城係屬於火炬，咁跟住 Coco City 屬東區，啱啱交界處咯。咁去到嗰個位置呢，就係4分鐘嘅啫，1.7公里，係啊。咁跟住係醫院呢，係咪離唔開人，離唔開醫院㗎？咁所以呢，我哋睇翻去翻最近嘅嗰間醫院，最近嗰間醫院呢係叫做廣鴻康復醫院，咁大概就2.8公里，就係8分鐘就可以去到嗰間醫院啦。即係康復醫院都係綜合醫院嘅。我哋呢邊嘅學校呢，幼兒園呢，咁就樓下小區都係有嘅。去啲小學啊、實驗中學啊，呢啲都係有啲1公里啊、2公里啊、3公里啊咁。呢個周邊就好多學校嘅，因為近東區。咁我哋好重要嘅呢，要近翻市中心石岐呢邊。我哋去翻嗰個市政府金英萬象匯嗰邊嗰個商圈嘅話呢，咁好多人都會去嗰邊玩嘅。咁大概嘅話就係4.7公里，就揸車12分鐘就可以去到啦。咁呢個樓盤，所以嘅話一定要有架車啊，一定有架車。咁跟住一定要3袋要鬆啲，要有經濟能力，係咪？咁你諗住呢幾萬蚊首期啊，咁又裝修呢又要花幾廿萬咁樣，係咪？諗住上幾萬蚊呢，想買呢啲樓盤呢，咁就費事諗啦。即係有經濟嘅朋友呢，就可以跟 Locky 過嚟睇一睇，考察一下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咁我哋睇翻佢嘅小區，我哋一陣呢上翻去睇個藥晚間係點樣先。好，咁我哋依家行啊。好啦，跟住呢保安大哥就開門俾我哋入嚟啦。咁我哋呢就睇翻呢個保安室，都成間房咁大嘅，都舒服啊。我哋睇翻呢個小區嘅園林。叫做德寶爾高，德寶爾高呢，佢起名就攞呢4個名嚟起嘅。咁有德區啦、寶區啦、怡區啦、高區啦。咁德區、寶區就賣晒㗎啦。跟住呢，依家我哋主要呢個樓盤推緊嘅就係大面積嘅大平層，就係怡區。怡區咁所有成個樓盤嘅別墅呢都未開賣嘅，呢啲別墅都幾貴下嘅，全部都係有游泳池啊、獨棟啊咁樣。咁大家如果行呢個小區行具咗，想休息下、傾下偈，係咪？鄰女鄰佢嘅朋友啊，咁就可以喺個涼亭度咧 hea 下、嘆下咁樣咯。所以嘅話，我哋睇翻呢個嘅設計都係比較有色彩嘅。啲瓷磚咧、外牆磚咧，咁佢都係錯開間開，咁有啲棗紅色啊、灰色啊、咁白色啊，咁佢係拼埋嘅咯。所以嘅話，佢呢個嘅小區園林係睇起身咧比較光鮮亮麗啲，嗰個感覺係比較年輕咧、活力啲咁。係。咁我哋依家就上去洋晚間睇嗰個洋晚間嘅嗰個設計間隔，佢係有裝修嘅。咁賣緊嘅咧係毛坯。我哋先睇下佢嘅規劃商嘅裝修咧，就係點樣，啱唔啱大家嘅要求，係嘛？跟住我再去睇一睇個毛坯樓咧，就大家俾啲意見，睇下點樣裝啊，要唔要呢啲裝智能嘅家居啊咁樣，係咪？要唔要做開放式廚房啊咁？
好啦，咁我哋依家上去樣板間睇下係點樣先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嚟到九棟呢一度，樣板間係九棟嘅，咁跟住咧都係賣緊最大面積嘅250幾平方。我哋睇翻呢個園林嘅一個質地啊，好似呢啲磚咁，佢都係好有呢個設計感嘅，咁都係分開啲顏色咁樣，而且佢嘅嗰啲質料咧都用得好靚嚇，係。咁呢個小區嘅綠化園林咧，就好似一個小森林一樣。每一個區域運動活動嘅區域咧，佢都係要用啲樹啊、草啊咁樣去包圍住嘅。就好似打乒乓波嘅區域啦，咁打籃球嘅區域啦，咁游泳池嘅區域啦，咁都係有啲樹林咁樣包住個區域嘅，錯開嘅。係啊，咁雖然咧呢個樓盤係冇咩嘅會所，佢係得個室外嘅游泳池啦，同埋打網球嘅啲區域啦，咁佢冇室內嘅一個會所嘅。咁但係佢每一座嘅樓下咧，架空層都係整得好靚嘅，好光鮮，好靚仔。咁佢有啲台凳凳，有啲兒童嘅滑梯，咁有啲你俾啲老人家捉象棋啊，啲設施都係有。咁我哋依家上去樣板間睇睇係點樣先。係啊，嗱，我哋嚟到大堂呢個位置，呢度咧就會有個地方俾你坐，即係有朋友喺度等，可以喺度坐。咁佢周邊開間都好大，咁佢嘅裝修都好靚嘅大堂，用埋全部呢啲實木嘅護牆板啦嚇。嗱，依家係裝修期間，所以咧啲樓盤都係咁樣嘅，用啲護牆板保護住呢個電梯嘅啦。同埋依家上到樣板間係12樓，歡迎翻到你咁大嘅屋企睇下，我哋呢個廳就開間。係咪？依家樣板間咧就冇擺咁多嘅家私家電，咁就可以親身感受下呢個空間有幾震撼啦。呢個戶型咧就係255平方嘅呢個戶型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實測下呢個開間有幾大先，睇下。係去到8.69一個直線，8.69米嘅一個直線，係咯。咁跟住嚟咧，我哋睇翻呢個廚房，佢嘅設計都係做翻一個開放式嘅，呢個做個中島。咁我哋喺呢個視角望翻嗰個廳，係咪一邊喺度煮嘢食，一邊睇翻自己啲細路哥、自己嘅老公老婆喺度，係咪？咁跟住我哋度一度呢個開關有幾闊先？去到呢個窗去到嗰個窗嘅話咧，咁去到13米幾嘅，13.4米幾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戶型咧係有2個陽台嘅，呢個2個陽台咧好舒服嘅，出嚟睇下。呢個係小陽台嚟嘅，小陽台嘅話咧，你可以喺呢個有個空間，可以擺洗衣機啊、烘乾機啊，總之喺度點樣都得啦，你。係咪洗浴產用品嗰啲情擺喺度咧，佢唔會淋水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樓下睇翻呢扎嘢，係咪？你哋會以為咧係啲咩公寓啊、住宅酒樓咁，其實唔係。呢度咧係啲寫字樓，啲商業巨頭咧全部就喺下邊辦公嘅，包括啲貝殼嘅一個簽約中心啦。然之後咧就係啲科技嘅公司啦，嗰啲巨頭啦就喺下邊。咁樓下嗰啲咧就係商業嚟㗎啦。咁有啲商業咧，餐廳啊、西餐廳啊都開晒嘅。咁有少部分咧，啲商鋪都未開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跟住落嚟再同大家介紹下室內嘅一個間隔啊。咁跟住呢個廳嘅話咧，影一影呢個全貌啊，呢個全貌呢個感覺。嗱，佢咧係做咗呢個雙眼皮加埋呢個風管機咁樣嘅，佢上邊咧係做一個無主燈，做呢個燈槽軌道燈咁樣。咁設計嘅話全白，啲牆咧全部係全白，加埋啲地磚咧都係啲白色，嗰種感覺就對於我嚟講太白啦。如果係我要裝嘅話咧，我會將佢錯開咁咯，會整翻啲藝術漆啊之類嘅嘢。好啦，咁跟住呢個有個工位咯，
工位嘅話咧都好大嘅，你睇翻。嘅呢個樓盤嘅密度咧係非常非常之低嘅。嗱，我哋嚟到呢個陽台，幾舒服。下邊呢啲咧別墅咧，全部都係一棟一棟獨棟，咁應該都要過千萬、2000萬起嘅啦。我哋睇翻呢個區域，下邊右手邊呢度咧有個打羽毛球嘅羽毛球場，佢每一個區域咧都係間分開嘅。有啲樹有啲草咁樣間分開嘅，咁跟住就係兒童樂園滑梯，就係小朋友玩嘅地方，佢都錯開間開嘅，咁又唔會影響到係咪大家娛樂。咁跟住咧，左手邊呢個有個網球場啊，即係中意打網球嘅咧就開心啦，一班朋友喺度係咪一家人可以打網球，咁都係間開嘅。咁我哋依家賣緊呢個九棟呢個位置。呢度咧係怡區，德寶怡高嗰個怡啊叫怡區。咁呢個地方咧係冇游泳池嘅，冇公共游泳池。咁咧要去到寶區嗰邊咧，先至可以去享受游泳池嘅配套。係啊，咁一般咧都係開放嘅，開放一般都唔會點游嘅，只係攞嚟睇嘅啫。所以呢個樓盤係冇會所，但係佢個間隔、面積、實用率係非常之高，加埋呢個陽台，真係可以媲美依家4.0住宅嘅。呢個陽台可以連接翻呢邊，又做一個休息區茶室，係咪？一家人喺度飲茶，喺度傾偈，幾舒服，係嘛？咁跟住落嚟，大致上係咁樣啦。依家嘅價錢就係低樓層嘅話就14,500，咁跟住慢慢升到14,500到15,500、16,500，咁一直升到2萬幾都有，咁睇樓層高度咯。咁佢嘅交樓係交無批嘅，唔係呢啲裝修交俾你嘅，要自己裝修咁樣咯。咁裝修嘅話咧，咁我哋公司係可以做埋。
咁嗰個價錢咧都係通透。咁到時嘅話咧，如果係揾到我哋公司嚟睇樓嘅話，可以送埋一個設計圖俾到大家。咁我依家咧上去睇下嗰個毛坯係點樣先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到呢個就毛坯嘅啦，255方，咁5個房3個衞生間嘅。咁呢一棟咧就2梯2伙嘅，就係9棟。係啊，嗱我哋睇翻呢個廳咁啦，啱先個陽台都介紹完啦。呢個就係廳，係啊，廳嘅開間，因為之前個樣板間係揼開咗嗰個位置嘅，咁所以咧就好闊。而家咧係唔揼開呢個牆嘅。呢個開間嘅話咧有5.3米。咁我嚟翻呢個位置，飯廳啦，係咪？飯廳同埋呢個廚房，咁可以毛坯可以自己設計。呢個廚房都好大，完全咧可以擺一個好大嘅雙門冰箱咁，加埋一個 U 字形，咁喺中間咧再加個中島都可以。咁跟住咧喺呢個位置做個餐台，係啦。咁跟住落嚟呢邊有啲人咧，佢會中意做個茶室咁咯。有啲佢剝開呢埲牆連埋個廳，咁就好似樣板間咁。咁如果係想攞多間房都得，呢度間開整多間房咯，都係連接嗰個陽台嘅。呢度連接嗰個陽台咧，嗰個位置係四方形嘅，係好大嘅。又或者你可以推出去封埋窗都得，係啊。咁跟住落嚟，右手邊呢間房，咁佢冇套廁嘅，佢唯一嘅咧就係冇套廁，就係呢間房啦。所有嘅嗰啲都係有套廁，但係咧呢個公共衞生間咧就好大。嗱，呢啲目測嘅話咧，起碼都有700個平方噶啦。呢個衞生間，直情咧可以做一個雙人刷牙嘅一個洗手盆，再加埋浴缸都得啊，淋浴再加入浴缸都得。所以嘅話咧，啱先嗰間咧就係改咗嘅，呢間房改咗，揼出去開個門口咧就喺出邊攞個洗手間攞個衞生間咁樣，就變成一個套間咁樣解啫。咁跟住落嚟呢度一間房係套房嚟㗎啦。嗱，呢個套房嘅話，你可以攞翻後邊嗰間房駁呢埲牆，就可以攞大啲，又或者唔使都得，都因為呢度都好大下㗎啦。呢度擺一張床，就擺張床，你唔使做衣櫃啦。咁喺入戶門口呢度咧，可以做一排衣櫃，都夠晒使嘅，做一排衣櫃過嚟。跟住咧呢度就係淋浴房。好，跟住呢邊咧又有一個套間，呢個套間就四正咁啦，咁都係可以擺張1.8米嘅床，跟住側邊呢度做個梳妝台，加埋一個衣櫃咁咯。咁呢個咧就做唔到浴缸呢個洗手間啦。所以嘅話咧，買得毛坯就好處咧，就係可以自己改。精裝房嗰啲，哪怕你買大面積大精裝，如果唔啱自己 size，你都要重新揼完之後再重新裝，咁嗰個錢同埋時間係咪就花多咗啦？所以毛坯嘅好處就係可以任自己慢慢咁去設計，慢慢構思，係咪？可以中意點樣裝就點樣裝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社會作家會拍多啲片咧，同呢個樓盤咧作個對比嘅，即係拍下呢個火炬周邊嘅樓盤。點解火炬咧周邊有啲賣幾千蚊、萬零蚊，係咪？都係差唔多咁。點解呢個盤咧要賣到1400-1500蚊、1700蚊？咁我哋要作個對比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返到公司再總結一下，再同佢打下評分。又比如話交通啦，小區嘅園林啦，同埋配套啦，呢啲我哋做一個評分。
好啦，咁有需要咧，有得閒嘅朋友仔咧，可以即時咧 call 翻我哋呢邊。咁我哋咧係有呢個免費嘅商務車咧，係喺香港呢邊咧接送過嚟呢邊睇樓嘅。如果係經港珠澳大橋又得，經深圳灣過嚟又得，就大家咯。好，咁我哋依家翻去公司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翻到我哋社會竹家生活館，翻到我哋公司展廳。咁我哋就打開呢個屏幕咧，咁就同大家咧咁就分析下呢個樓盤嘅優缺點，係咪對比下周邊嘅同等級嘅樓盤。好啦，咁呢個德寶爾高嘅話咧，佢咧就係中山的迪興實業本土嘅一個開發商嚟嘅。咁依家嘅物業咧都係佢嘅公司去管理，物業費嘅話咧就係3蚊啊。咁跟住咧係現樓，咁佢咧一共係有4期嘅，咁就德寶爾高就攞佢嘅名嚟分呢個期數咯。咁跟住佢一共咧就係有23棟，咁分別咧每一棟都係24層。咁佢有啲細面積嘅咧就買晒啦，110幾平方都係做2房嘅。咁跟住嘅話，依家賣嘅係8棟、9棟同埋11棟嘅。咁跟住佢嘅面積段咧係最細，依家賣緊嘅係187平方，4房3個衞生間。咁呢啲戶型咁就剩低幾套就冇幾多啦。咁剩低多嘅話咧就係呢個9棟嘅，就係255平方同埋239平方左右嘅呢啲戶型。咁佢嘅賣緊嘅一個樓層咧，就喺14樓以落到5樓之間咁樣。雖然佢係中樓層，但係佢亦都係冇遮擋嘅，睇出去咧都係別墅區，睇園林，亦都睇到啲五桂山山脈。係啊，咁跟住落嚟，我哋可以睇翻呢啲嘅樓盤交通同埋園林，係咪？佢嘅園林嘅話咧係非常之靚仔。綠化率係去到50%，跟住落嚟佢容積率非常低1.6%，係咪？咁佢匹米嘅呢啲產品之中咧係有 Coco City 同埋第4代住宅。咁我講翻 Coco City，就喺我哋樓盤咧去翻 Coco City 嗰邊咧就大概1.7公里，我哋頭先都有講到嘅。咁 Coco City 嘅話咧，佢係一個商住樓嚟嘅，商業樓，佢嘅年限咧係40年。咁而且咧，佢嗰啲物業管理費咧都好高，咁更加嘅話咧，佢係賣緊價錢咧，就比呢個德寶爾高仲高，都係要賣緊2萬幾一平方。咁佢最細積嘅嗰啲咧都去到300幾平嘅啦。咁佢分攤非常多，類似 Coco City 嗰邊嘅大平層，雖然去到樓下就有商場、商業，跟住望出去咧，完全冇遮擋。咁你按翻個價錢嚟計嘅話咧，差唔多相差1/3，而且Coco City 呢邊佢係冇小區園林嘅，咁樓下咧就係商業街，都係比較嘈雜，跟住啲馬路啊咁就容易塞車。但係呢個樓盤咧嘅好處就係園林非常之靚仔，咁有自己休息嘅地方啦，係咪？包括園林下邊都有自己休息嘅地方啦，咁跟住咧有好多嘅娛樂嘅一個區域啦，比如啲網球場啊、游泳池啊、兒童樂園啊呢啲，啱先我哋通通都有講過，係咪？咁跟住又係咧，又對翻啲第4代住宅咯。你比如話咧，好似奇關悅來啊、遠洋天住啊呢啲嘅市區嘅一個第4代住宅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嘅話係位於博愛路呢邊嘅，交通咧係冇咁容易塞車嘅。咁交通咧，揸車人士咧係比較舒服嘅，道路比較闊落。第4代住宅咧，佢好肯定好，咁佢咧就係喺市區度咯，咁咧就比較嘈啲，跟住交通會比較塞車啊，咁你喺香港翻到市區嘅路程啊，又會增加時間，又會增加咁樣咯。咁跟住咧，佢第4代嘅話，佢係大裝修嘅。後期你買到嗰啲裝修咧係人人都係一樣嘅，樣板間咁樣。咁你有呢啲錢，你肯定會想自己改噶嘛。咁你要改嘅話咧，咁你要揼晒啲裝修重新改。咁呢啲同毛坯再裝修係冇咩差別嘅。咁德寶爾高呢個樓盤咧，佢係
毛坯交俾你，跟住佢嘅間隔裏邊，佢嘅實心牆係非常之少嘅。佢所有嘅牆體大部分咧7、8成、8、9成咧都係可以特別可以改造嘅，即係隨得你設計改造。咁你可以將自己港式嘅設計啊，或者係美式設計或者日式設計，即係你自己可以將自己需要嘅設計風格擺入去自己間屋企咁樣咯。仲有嘅話咧，我就係建議，如果你係唔 care 啲巴士嘅話，因為樓盤周邊係冇巴士翻到香港，冇巴士翻到深圳嘅，你要搭一程巴士去到 Coco City， 去到富裕城嗰邊咧，先至可以搭車翻香港。係啊，所以嘅話，你買呢個樓盤咧，你就唔好似要低首期咁樣啦，就一定唔可以做嘅。佢咧一定要1.5首期，但係你一定要自己有車方便。你喺珠海過嚟，你冇兩地牌，可以喺珠海過嚟。喺珠海過嚟咧，經我哋南外環，經博愛路好近，唔使50分鐘，港珠澳大橋可以嚟到。咁跟住你如果想翻深圳，你揸車過去，你有兩地牌，你都方便走馬鞍島，經深珠通道。係啊，如果你係唔想揸車，想搭車，咁就一定要嚟到博覽中心呢邊，又或者係 Coco City 嗰邊，咁都係樓下有一個公交車站嘅。你可以搭車過到去呢啲商圈，咁就係一個車程嘅時間啫。係啊，好啦，我哋就唔係話 sell 呢個樓盤，我就係咧好多啲朋友咧叫我去影一影德寶二高。我哋啲朋友，我哋啲客戶話：阿 Lucky 啊，依家火炬有個樓盤一直都唔降價喎，嗰個咧叫做德寶二高喎。賣緊15,000蚊，甚至乎18,000蚊，係咪？咁佢憑咩嘢賣咁貴啊？周邊賣緊10,000蚊、12,000蚊，大把都有得揀啦。咁佢就係叫我去睇下點解賣咁貴，係咪開發商亂咁報價咁樣？係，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實地去考察過，的而且確佢嘅質素，包括佢嘅設計以及佢嘅園林。加埋咧，佢嘅公司嘅實力同埋物業呢啲各方面咧，係會比周邊咧會好一些嘅。所以嘅話咧，你對呢個差額覺得唔係好大嘅話，你有呢啲閒錢嘅話咧，對你供樓冇壓力，你可以俾存款嘅話咧，對呢一群體嘅一個朋友仔咧，我真係建議你咧可以過嚟睇一睇，係咪？睇下啱唔啱自己。咁你如果係想我想低首期入手啊，我想要大裝修啊，咁即係唔想前期花咁多錢啊，咁花10頭幾萬蚊就可以入住嘅話，咁呢個樓盤就真係唔係好適合你嘅啦。咁我哋公司就有好多樓盤嘅，咁你只要聯繫我哋，係咪？我哋公司都係有免費嘅專車喺香港點對點呢個接送服務嘅。又比如話，我先過嚟睇下嘅喎，我唔係話買嘅喎，呢個都冇所謂。係，我哋都係同樣嘅一個服務，同樣嘅態度，係咪？因為我哋公司理念咧就係先服務，係咪？先服務，再講求一個揀盤，我哋要揀質量嘅，我哋唔係話亂推盤，我哋唔係話咧邊啲佣金高就推邊啲，邊啲佣金低咁我哋就唔推嗰啲，我哋只會推啲適合大家、適合你哋，咁跟住咧。消費得起嘅一個產品，好似裝修都係同樣嘅，我哋唔會話推啲咩進口嘅板材啊，咁推啲咩智能家居啊咁，但係要適合到你要用得到。咁你話我要簡單啲裝修80x80磚都得咁，跟住簡單扇下灰咁呢啲咧，我哋都係會去用心去服務，用心去施工嘅。無論係咪？無論係你要花大價錢又好，花細價錢又好，咁喺我哋公司消費。我哋都係同樣嘅服務，同樣嘅態度。好啦，咁就今期就先講到呢度，我哋會陸續咁上片分享俾大家嘅。咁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細位租家，俾啲動力我哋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哋嘅團隊咧都會一一咁樣去談判啦，俾啲團隊去分享啲生活嘅情況啦。咁係咪？分享啲美食啊咁。有另外嘅同事咧就會去分享啲二手樓盤啊。
去同大家講下呢個二手嘅交易啊，要注意啲乜嘢啊，咁跟住好多嘅一個細節都會分享俾大家嘅。咁喺大灣區生活咧，要注意啲乜嘢啊？咁呢啲我哋都會分享俾大家，係啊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覺得幫到自己，以後咧需要我哋社會足家嘅話咧，就麻煩點個 like，訂閱我哋頻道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就廢話少講啦，就講到呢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